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2隻蛋蛋啦。咁嚟緊嘅節日又同蛋蛋係有關喎。咁到底咩節日呢？就係復活節啦。咁我哋就會整一道雞蛋嘅菜式嚟應下節。今集我哋就會做Dachi清雞湯蒸蛋。咁我哋就會做咗個湯底先嘅，咁我哋就會用清雞湯嚟做 base， 然後加啲昆布落去，要 infuse 最少12個鐘啦。咁樣住之後，我哋就會再加多少少柴魚片，咁我哋擺落去，再 infuse 多佢1集，咁佢就會形成咗我哋呢個 Dachi 清雞湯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做咗呢個清雞湯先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喺街市買翻嚟嘅昆布啦。咁你會見到佢比較多沙嘅，咁咧我哋就會先清潔咗佢先，同埋我哋唔需要用咁大塊嘅，我哋大概用1/4塊左右就夠噶啦。咁其實都好平，10蚊一大塊嘅，可能有啲地方再平啲嘅。咁你呢啲其實乾昆布你 keep 得嘅，咁但係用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先剪咗一橛出嚟先，因為我哋唔可以成塊浸咗水都軟咗先剪，又再曬翻乾，冇可能嘅，咁就好容易會變壞啊。咁所以就先攞咗我哋需要嘅份量先，跟住就清一清洗佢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煮我哋個湯噶啦。先攞出嚟先，因為我哋500ml嘅雞湯咧唔需要用太多嘅，咁跟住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會整細少少，然之後咁樣沖一沖，咁佢啲沙走，但係唔好浸，因為佢啲味咧喺晒塊葉上邊嘅。咁亦都有啲教法咧就係抹嘅，咁如果你覺得抹唔乾淨咧，你可以沖嘅，因為其實都比較多沙我見到。咁呢啲我哋就係咁要沖一沖咗啲沙啦。咁沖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切細佢嘅，因為太大塊咧就比較難出味嘅。咁煮昆布湯有樣嘢要留意，就係我哋唔可以大滾嘅，因為一大滾咧，其實佢入邊嗰啲膠質咧就會出晒嚟噶啦。咁你個湯咧就好膠噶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就要好特別噶啦，我哋就要留意住個火，喺佢接近滾之前，我哋就要熄火。咁即係其實大概用70-80度左右嘅啫，因為佢本身昆布咧呢啲係會有啲膠質啊。咁我哋就趁凍嘅時候咧，就落咗我哋啲清雞湯先。我哋大陸攞500ml嘅清雞湯啦，然之後將我哋頭先嘅昆布擺埋落去。咁跟住我哋要由凍嘅湯開始煮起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凍嘅湯慢慢煮起嘅時候，其實個味會更加好啊出得。因為你慢慢咁滲出嚟啊嘛，可以將個味。咁我哋咧先用中火煮到佢接近滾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停火噶啦。開火，跟住用中火煮到佢微滾先。咁樣差唔多啦，咁我哋熄火嚟噶。你見佢嘅時候側邊開始有 bubble 出到嚟㗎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熄火，咁跟住然後等佢 infuse。咁 infuse 嘅話咧，我哋會先用錫紙冚一冚，但係如果冚嘅時候要小心睇熱，因為咧個煲咧係熱嘅。咁嘅情況咧，你可以用布去幫你，咁盡量封死晒佢，咁樣樣先焗佢1個鐘頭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擺落雪櫃㗎啦。咁已經焗咗佢1個鐘啦，咁而家就可以拆錫紙，之後咧我哋就會擺落雪櫃，等佢 infuse 1晚嘅，連埋啲昆布一齊 infuse 嘅。呢個就會聽日先至再處理佢噶啦。咁個味咧到時就會好濃郁嘅。咁我哋就咁擺落雪櫃雪佢1晚先啦。咁一個昆布清雞湯咧，我哋就已經 infuse 咗佢1晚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撈翻起晒所有昆布先，跟住我哋就會落柴魚片落去 infuse 噶啦。先倒晒落去啦。咁昆布嘅我哋會留翻少少嚟做裝飾嘅，可以。咁呢個咧我哋就會煲翻熱佢先，跟住然後我哋就會落柴魚片。咁我就會用呢一隻厚身嘅，咁我哋就會先煲滾咗個湯先，然之後咧就擺佢落去 infuse 佢大約10分鐘左右，之後就熄火焗一焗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咪先煲滾佢。咁而家滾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柴魚片，咁落晒先啦。放落去之後，我哋就會熄火，等佢 infuse 10分鐘嘅。咁佢 infuse 緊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冚張錫紙落去，令到啲氣味唔會流失嘅，咁樣就可以噶。咁而家就已經10分鐘啦，咁我哋打翻開佢，咁嘅時候你可以聞到好大陣柴魚片味嘅。然之後我哋就會撈翻起晒所有柴魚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Dachi 清雞湯啦。咁我哋之後咧而家就要等佢攤翻凍，然後同啲雞蛋撈埋一齊。咁喺攤凍嘅期間咧，咁我而家就嚟處理啲雞蛋啦。咁喺處理雞蛋之前咧，我哋要講一款工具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嚟開雞蛋殼嘅。咁點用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將呢粒珠吞上去，撞落去，因為佢呢度係位，咁佢就會笠住隻雞蛋。咁你吞上去，然之後撞佢落去嗰下力咧，咁就其實可以令到佢呢度咧完整地劏開咗個頂，但係咧又唔會破壞咗個蛋殼。咁而家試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哋需要一個蛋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你買雞蛋都有個蛋盒俾你㗎。咁我哋就會喺個蛋盒裏面操作嘅。咁咧就會將依嚿笠落去啦。咁樣笠住咗隻雞蛋啊嘛。咁跟住向上拉，咁通常我自己會打2下嘅。
咁跟住佢會有吸住咗佢噶啦，因為其實佢有個壓力喺入邊啊。咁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呢度呢一個咧，其實已經開咗口噶啦。咁我哋唔好再拍多一下啦，因為再拍多一下咧，佢啲蛋白咧就必晒出嚟噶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會慢慢扭一扭佢，咁我就開翻出嚟啦。你會見到而家好清晰一條痕啦，圓形嘅。跟住我哋準備一隻碗，我自己就會用刀仔批落去嘅，鋸下鋸下。咁跟住已經開到噶啦，差唔多。咁如果呢個位有啲硬咧，就唔好再搞佢啦，因為我哋要 keep 住佢個完整性嘅。咁你鋸下鋸下，因為其實佢開咗口噶嘛，佢係純粹有個蛋衣喺入邊黐住啫嘛，因為個蛋衣我哋未能夠完全開到噶嘛，開咗少少即係你見到啲蛋白已經湧緊出嚟啦。咁跟住我哋繼續輕輕咁樣樣介落去，咁跟住咁打揭開佢。咁你就可以將隻蛋倒咗出嚟，然後有一個殼嚟一個頂啦。咁跟住呢個殼，我哋就會攞去消毒。我哋先清洗咗佢，然後將個蛋殼擺落去個滾水度渌一渌去，因為我哋想去咗入邊嗰層衣同埋殺菌啊。咁大家都知啲雞蛋係點嚟啦，喺隻雞度屙出嚟噶嘛，因為會經過佢個 pat pat，咁我哋唔知佢個 pat pat 乾淨定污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先渌一渌佢個蛋殼，跟住之後我哋個蛋咧，我哋就打勻佢，撈埋落嗰啲 Dutch 湯嗰度撈一撈，咁跟住就會擺翻落去呢個蛋殼裏邊，就攞去煮噶啦。因為我哋要擺翻落去啊，咁所以衞生問題我哋就先同個蛋殼消毒啦。咁啊搞埋其他雞蛋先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準備嘅嘢啦。咁我哋就會需要用到4隻雞蛋嘅。點解呢？咁首先我哋係會打1隻全蛋啦，然後打多3隻蛋。咁個3隻蛋我哋淨係攞黃嘅。咁就剩低之後呢，我哋會需要1個白嘅。咁啊，你亦都可以儲起其他白嘅。咁個白呢，我哋一陣間會用嚟做裝飾嘅。呢一個蛋黃同埋全蛋呢，我哋就會撈埋卡士湯落一齊攪勻佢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消毒咗啲蛋殼先啦。咁樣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將啲蛋殼放落去，跟住撳一撳佢落去。因為我哋要渌晒成個蛋殼㗎，咁因為佢而家入邊係空心啊，咁佢有空氣喺入邊，咁所以會浮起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側少少，等啲水入到去，入到去之後咧佢就會沉咗落去㗎啦。大概渌佢1分鐘，咁已經1分鐘啦，咁我哋熄火，然之後將所有蛋殼撈翻去上嚟，咁跟住我哋攤翻凍啲蛋殼，跟住我哋就會將啲蛋液倒翻落去㗎啦。咁而家個 Dutch 湯凍咗啦，咁我哋就會攞180ml出嚟嘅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同個蛋混合。咁我哋首先準備一個盤，跟住將所有蛋倒落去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攪勻咗個蛋先。蛋液攪勻咗之後，咁我哋就會加我哋嘅 Dutch 湯落去啦。咁已經攪勻咗啦，咁跟住我哋需要過篩嘅，因為佢蛋裏邊咧可能有啲雜質，你係未打得勻嘅，咁我哋就要過篩令到佢更加順滑，咁同埋可以過緊面頭啲泡泡。咁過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大約係雪佢半個鐘嘅，因為等佢啲味可以混和得好少少。咁半個鐘之後呢，我哋要準備一個盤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用錫紙捲成一個條啦，咁跟住將佢捲成圓圈，然後揾釘書機釘住佢，咁佢就實咗就唔會散噶啦。咁跟住擺喺度，將個蛋殼擺落去，咁佢就唔會周圍飄嘅一間。咁我哋搞埋其他嗰幾隻先。咁擺晒就好似咁樣樣啦，之後就攞翻個蛋液出嚟，就倒落去啲雞蛋嗰度。咁倒之前亦都要需要攪一攪，因為驚佢沉咗底啊。咁輕輕攪一攪得啦。然之後如果屋企有量杯嘅，咁就倒落個量杯度，再倒落去，咁就最好啦。咁樣冇量杯就小心啲倒落去。咁倒嘅話，倒到大概8至9成滿好啦。大約咁樣樣，千祈唔好倒到滿晒，因為佢之後呢，你好難攞入去焗爐㗎。咁如果屋企係冇開蛋器嗰啲呢，你冇辦法開得到好似我咁樣樣嘅蛋殼呢。其實你用個碗仔或者燉盅嗰啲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唔一定要用蛋殼嘅。你可能當翻普通蒸水蛋嗰啲都可以。咁我可以用呢一款 Soufflé 杯嘅，咁但係呢，最好喺側邊搽少少油，等佢唔會黏底，擺佢落去，然之後就倒落去，一樣唔好倒到全滿，大概8至9成夠㗎啦。咁當熱水準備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畢佢落去嘅。咁但係要慢慢，千祈唔好沖開咗啲雞蛋。咁跟住我哋會冚錫紙，因為我哋會用150度去焗嘅。咁我哋會係巴馬黏嘅情況下焗，咁就類似有蒸汽咁嘅效果去蒸熟佢。咁但係因為個問題係，如果我哋唔冚嘅話呢，咁佢個焗爐嘅上邊發熱線就會直接煮個蛋液，咁你上面啲蛋呢就會老晒㗎。咁同埋個蛋殼會燶啊，因為你咁樣煮嘅話。咁我哋咧就會冚錫紙去保護佢，咁但係會留翻一個窿仔，因為我哋仲要再倒多少少熱水落去嘅，就係咁樣樣。咁跟住就擺落個焗爐嗰度先，最後再喺側邊個位度啲熱水入去，倒到大概一半位左右就可以。咁跟住將呢塊錫紙都冚翻埋，冚晒之後就將佢拱入去，然後閂門。咁我哋就會150度去焗佢45分鐘。咁呢45分鐘啦，就可以攞佢出嚟啦。咁點知佢得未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支針拮落去隻蛋裏邊，掹翻佢出嚟。你見支針係乾淨冇嘢嘅，咁代表隻蛋已經熟晒㗎啦。咁我哋唔好煮到咁熟啊，將隻蛋會老嘅。咁我哋咧熄咗佢，然後就可以攞佢出嚟㗎。而家要小心，因為有水喺入邊。
咁而家就可以將個錫紙拆開啦，用內支針出嚟吉一吉，就蛋已經熟咗噶啦。咁呢個德廚清雞湯蒸蛋亦都完成咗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